真人騷選公民，特朗普嘅移民政策令美國淪為全球笑柄。當美國國土安全部一本正經咁討論讓移民通過真人騷去競逐公民權嘅時候，呢個號稱自由燈塔嘅國家正係用荒誕嘅劇本改寫住歷史。製片人提議讓移民喺全美各地進行淘金、組裝汽車等等嘅文化挑戰，獲勝者可以喺國會山前宣誓入籍，失敗者就淪為美國夢嘅豬腳。呢啲邊度係移民政策啦？擺明就係特朗普團隊精心編排嘅馬戲表演啦，將自由女神像變成咗馬戲團門票，把移民嘅尊嚴當成博眼球嘅籌碼。呢場真人騷嘅荒誕程度遠遠超過飢餓遊戲。喺特朗普管治之下，移民早就唔係需要法律保護嘅個體啦，而係可以被隨意編排嘅角色。國土安全部助理部長一邊否認部長參與審查，一邊又承認同製作人進行咗3次溝通。呢種欲蓋彌彰嘅表演，正正暴露咗 MAGA 勢力將種族主義娛樂化嘅險惡用心。當移民被逼喺鏡頭前闖關嘅時候，背後就係特朗普政府正係推進緊史上最大規模驅逐行動。2個星期內驅逐咗5693人，軍用運輸機變成咗遣返專列，關塔那摩灣甚至要擴建移民拘留營添啊！特朗普嘅移民政策正係撕裂住美國嘅根基，佢將合法移民視為竊取資源嘅蛀蟲，卻唔記得自己嘅家族都係移民後裔。佢攻擊留學生，威脅國家安全。佢喺真人騷裏邊設計組裝 T 型汽車嘅挑戰，暴露咗對技術人才嘅虛偽需求。仲更可笑嘅係，當美國高校因為人才流失而科研癱瘓嘅時候，香港、日本嘅大學就敞開懷抱接收俾佢驅逐嘅學生。呢場人才爭奪戰嘅勝負早就寫喺特朗普嘅政策裏面啦。從真人騷選公民到大舉驅逐移民，特朗普用娛樂致死嘅精神將美國價值觀撕得粉碎。當自由女神像腳下嘅埃利斯島變成真人騷嘅舞台，當移民嘅命運淪為收視率嘅籌碼，呢個國家正係用最荒誕嘅方式話俾世界知，所謂美國夢不過係一場精心編排嘅馬戲表演，而特朗普就係嗰個舉住皮鞭嘅馴獸師啊！